好，跟住今日呢條講13條啦。先日記簿啦。好，首先啦，喺呢度咧佢就話試算表唔平衡啦，就轉至暫記帳啦。首先我睇佢做啲咩錯誤先。佢就話啦，佢退貨俾供應商嘅係啦，即係呢度就一齊啦。咁呢度就退貨俾供應商係15,000啦，只記於借記應付同埋照退，即係佢唔小心將啲嘢寫咗，咁我照做交叉啦，剔啦，剔就係正常退貨，咁啊扣貨退出啦，擺翻去啱邊先，跟住就係應付啦，15,000之後寫咗咩咧？就係寫咗應付15,000，消退15,000，第二邊就寫暫記30,000，好，呢度查查，所以你就將佢呢度寫咗暫記就 reverse 翻去，就寫喺呢邊啦。30,000，跟住貸就貸咩咧？貸就貸銷貨退回。15,000，仲有15,000係咩啊？扣貨退出。搞掂。好，之後佢冇包咗預付，試算冇包到預付上年嘅數。咁我講過上年嘅預付，即係今年應該會令到我哋原來今年嘅管理費，我哋唔知道原來上年俾咗錢嘅喎，我以為今年管理費好平喎，原來上年幫人俾咗。所以呢度我哋記住唔係搞預付啊，我哋搞管理費啊，所以我寫翻加翻管理費。而貸咩咧？因為記住上年唔記得帶落嚟嘅話，係啦，咁都唔係喎，佢呢個係上年嘛，唔係喎，係冇包到今年個數。嗱唔同啦，如果冇包到今年嘅數咧，就第二樣玩法，係佢試算表冇包到今年嘅數啫，而並非係冇帶落嚟，所以呢個就最簡單添，直接係佢唔記得咗寫啊嘛，所以就寫翻。咁佢而家佢唔記得咗包呢個借方嘅，所以佢就會喺暫記就會塞咗喺借方嗰度。因為如果佢冇包佢呢樣嘢試算表嘅話，就會令到暫記細，就會令到佢借方就少咗3,800，所以佢暫記塞翻去。所以暫記塞咗嘅話，喺借方嘅話，我哋就要整走翻去。如果唔知記唔記得咧？呢個行為咧，只不過係試算表嘅錯。其實試算表嘅錯我哋唔需要理嘅。T 字係冇做錯嘅話，我哋係唔需要搞佢嘅。所以借嚟講咧，唔使話搞翻個預付管理費用嘅，所以查咗佢就得㗎啦。好。跟住第3個行為，咁呢度好好添，同我寫埋添。咁呢度交易折扣咧，佢本身9萬蚊有交易折扣9%，所以正常嚟講咧，我哋應該係 tick 嘅話係應該應收啦，貨款同埋銷貨咧係應該係9萬蚊。記住交易折扣咧唔係現金折扣，係要隱藏佢，直接唔使 show 出嚟，就計咗佢。所以9萬蚊乘以8%，所以係82800。咁呢個係交叉啦。咁佢剔咗啲咩咧？佢剔咗呢啲嘢咧，咁就錯晒嘅，所以就做翻啱佢啦。咁呢個應收咧，就有本身就擺翻啱先啦，仲有個 reverse 啦，就係嗰9萬蚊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所以就加埋一齊，應收就等於172,800，跟住銷貨就照抄82800啦，之後仲有一個 reverse 喎，就加埋兩個一齊，所以等於165,600，跟住銷折咧就要 reverse 7200，好，搞掂。做第4個 point 啦。我哋購買咗個辦公室設備啦，咁幫佢計晒啲折舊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小心咧，將一個安裝費咧當咗係辦公室費用。但係安裝費其實應該係要包喺呢個數度嘅，
應該係當落一個係辦公室設備嚟嘅，但係我哋就當辦公室費用。咁所以咧，第一樣嘢，我哋就要整翻走佢啦。咁我哋 tick 同交叉寫埋啦。咁 tick 咧，正常個 tick 應該寫辦公室設備，嗱，並且寫安裝費，寫辦公室設備就多咗39000，太太現金啦39000。咁交叉就係辦公室費用39000，太太現金39000。所以查，所以呢度咧，你就寫翻辦公室設備39000，呢度辦公室費用39000。好，就係咁樣。你話係咪做完咧？唔係。呢度唔知有冇留意嘅開始咧，其實咧你要有自己個 sense 㗎。你見到個設備整走咗咧，入嚟嘅話咧，就要諗下有冇機會搞折舊。佢仲提埋折舊添，而折舊呢度上高係寫20%嘅。你要理解就係呢個設備啊，咁我年尾就應該10月30號啦。因為年尾係幾多號咧？睇下先。年尾3月30號，即係我哋由11月1號咧用到3月30號咧。我哋係冇為過呢個3萬，我哋4月3萬計咗折舊㗎，因為佢講計算折舊後嘛。但係冇為呢樣嘢計折舊，因為我哋當咗係辦公室費用。所以實際上咧，我哋要計翻個折舊咧，就係39000乘以20%，再乘以12/5。咁你會計到咧，佢個折舊嘅費用咧，就係3250，就要加翻啦。你啲折舊3250，好，搞掂。跟住之後，佢又安裝咗個辦公室設備啊，定價為30萬，跟住逆身價值為225,000啦。所以呢度咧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已經講咗好多次啊，就係借累積折舊，就借翻佢個累積折舊。咁幾時開始用咧？佢由2020年10月1日至到佢變賣嗰日咧，係3月31日2022年。所以咧，呢度咧總共你屈指一算嘅話，應該係計到咧係15個月嘅。好似細個 marking 錯咗，寫錯咗，但係佢個數啱，15個月。而佢咧成本45000，咁正常可以折到幾多年啊？20%即係5年，所以乘翻20%得嘅，就係1年嘅折舊啦。跟住乘以12/15，15/12啊。所以你計呢度咧，就會計到佢嘅折舊咧，應該係會計到咧係12000嘅，12000。好，計到12000之後咧，我哋知道就係佢而家佢設備走咗啲咩咧？個成本就係45000。咁做完未咧？你記住，而家你因為呢壇嘢而你獲得個逆身價值25000。逆身價值咧，我哋啲變賣帳嘅話咧，記住呢度冇寫逆身價值嘅，我哋會寫設備，就會寫翻係佢逆身價值25000。所以係多咗設備25000嘅，多25000嘅設備嘅，因為呢次變賣，而我係多25000嘅設備。但係記住，我哋準備換架新機。總之，我哋個新機買咗，類似係換咗佢25000嘅部分，但係剩低嘅部分咧要再貼錢俾買嘅。所以個意思係咁樣。所以呢度塞咗個數嘅話，就係呢度就係變賣損失啦，就係8000蚊。咁你話做完咧？唔係，因為呢度仲要逆身價值。咁所以咧，佢而家個嘢係值30萬嘅，但係佢要折扣10%，所以實際上咧，佢30萬乘0.9啦，就係27萬。27萬入邊咧，我俾咗25000蚊，所以剩低嘅錢我要再俾埋佢啦。咁所以剩低嘅錢咧，應該
27萬，咁佢係下年先俾嘅，所以咧剩低幾多？就係24500，所以設備就多咗245,000，貸就貸，佢話之後先俾嘛，所以我哋叫佢做應付帳款。你寫應付貸款係一定錯，因為應付貸款一定係貨品，所以應付帳款就係咁樣。好，係跟住再落去。咁你話呢題使乜計折舊咧？係我變賣喎，唔使。如果佢係喺年尾變賣嘅話咧，邏輯上嚟講咧，舊嗰部機咧，佢折得冇錯㗎。因為佢正常嚟講，佢會以為冇賣到嘅話，佢都會折咗成年。咁但係部機又真係要折成年㗎，因為佢年尾先賣走喎。咁冇新機，佢應該佢有冇幫佢折啊？梗係冇啦，佢都唔知部新機嚟咗。但係照個道理就係、是，如果佢知道新機嚟咗，佢正常講，佢正確做法應該點啊？都係唔使幫佢折㗎，因為佢年尾先嚟，咁佢都冇咁講。所以呢度咧，我哋係唔需要搞折舊嘅。之後跟住75萬認購啦，60萬普通股分配咗股份並退款俾未成功嘅人，但係咧我哋冇記錄到，所以呢度要寫翻。我呢度咧就寫咗佢係寫股份發行獎物同銀行存款獎物，所以寫翻呢兩個。咁所以首先就係成功嘅人先係寫咗，成功嘅人就又繼續啦，股份發行獎扣啦，跟住貸就貸，佢係我哋嘅普通股股本，就係咁咧。股份發行咧應該有60萬嘅人係成功咗嘅。跟住之後再睇下啦，咁仲有15萬，剩低15萬係點啊？又要整走佢，就係俾嗰啲失敗嘅人就寫銀行存款。好，就係咁多。跟住佢咧就派咗咧係上年宣佈下嘅末期股息。咁你記住股息呢樣嘢最緊要就係幾時宣佈嘅啫。所以如果係上年宣佈嘅話咧，呢個股息咧就屬於上年嘅，就算今年派得好，但係上年冇派到，我哋今年先幫佢派。所以呢個咧上年嚟講係一個負債，佢未俾，所以我哋今年就減翻佢，就叫做應付股息。咁貸啲乜嘢？貸就貸翻佢今年俾咗嘛，所以銀行存款，因為我哋冇 mark 低過呢樣嘢，咁就扣翻我哋未俾嘅股息啦，就做翻佢，就係咁樣。好，做 B 題。B 題呢一個兩個咩錯誤？呢個明顯就係我哋本身應該寫辦公室設備㗎嘛，但係寫費用。咁一個係資產，一個係費用，所以呢個就係原則性啦。原則性錯誤。跟住下一個呢一個，當你唔記得咗記錄，咪真係遺留咯。好，就係咁多。